好未啊？準備啦。冇啊，諗住幫我加工下隻水魚同埋隻鴨得唔得啊？哇！呢個嘢啊？啊，呢個水魚啊？係啊，呢個水魚可以幫你整，不過你幫我斬埋佢啦。人哋嗰啲鴨檔，人哋幫你整啦，雞度鴨檔你整好我諗貴啊。住斬開啊，一齊斬埋，費事行去其他地方啦，又黑落。可以。因為我喺你直播間買咗張刀，哦，係咪你嗰張刀？哦，你買咗我刀啊？我唔知，我又冇證實啊，我諗住攞俾你睇下咯，因為我喺隔離住啫嘛。係啊，我直播間買嘅刀啦，同我手上啲買一樣嘅。哦，一樣嘅係咪啊？一樣啊你。哦。嗱，面睇睇啦嗱。哦，係咯。一樣啊嗱，多個嘢都變啲條面一樣嘅嗱，冇問題㗎。哦，咁一樣啊，放心啲，你幫我試下啦。你都買咗我刀，你屋企整就得啦，冇問題㗎。你唔知我上幾個月啊，去三洲市場買咗一把翻嚟啊，獎面獎啊崩咗啊，所以浪費咗幾廿蚊咯。哦，咁樣啊？係啊。其實我刀你唔怕㗎，你買翻去佢有試用期㗎，咪7日㗎嘛。哦。你7日之內去試用，如果試用期間有咩問題啊，可以退㗎嘛呢刀啊。咁我又唔係好識網上嗰啲嘢㗎，不過我又睇你直播間又點咗落去，又買咗一張翻嚟就試下咯。哦。咁一整整嘅話，攞過嚟同老闆娘證實一下先得㗎。係啊。好犀利喎！哇！你呢個好有勁喎，嗱，送埋入去喎，送埋啊，揸實就得。哦。你唔使開熱㗎嘛？唔開啊，唔開啊？係啊，費事擾人麻煩。好。哇塞！我三晚下呢個嘢。哇！喂！哇！你啲水唔夠熱啊？死㗎嚇！唔使太熱㗎，白就多得㗎啦。一太熱，落到啲皮一啲肉唔好食嘅。幾錢加工費啊？嚇！連埋隻鴨啊，幾錢加工費？加工費唔使啦，你都喺度買到多度加工費，免費幫你整下咯。哦，咁咪得㗎。有冇優惠㗎？係啊，反正得氣嘛，冇事。哦，咁我介紹啲人買啦，買喺你直播間買都唔使咩㗎，拎嚟加工唔使錢㗎，唔使錢嘅，板車都唔使錢。哦。你話買多板車都唔使錢。哦，有咁嘅優惠啊？係咁福利咯。係咯，因為講咗我第一次係唔敢用喺屋企，幫你崩啊嘛。哦，我知，我明白。你幫你斬我，斬我，幫我斬埋隻殼佢啦。好，唔係。試下你張刀得唔得先？哇！3兩下斬開隻龜背嚟啊！好輕鬆喎，睇你。簡單啫，呢啲嘢。簡單啊？喺屋企啊，得到崩啦，刀都崩晒咯。一嚿一嚿得得好勻循嚟啊！我而家呢啲啊，係啦，咁咪冇買錯啦，刀啊！係你3兩下搞掂隻水魚咯。好簡單啫，其實你多你啊，你是但你點斬都冇怕你啲。睇下準備個崩先。好，冇崩係放心好多係啊。唔會崩嘅，你放心啦。呢你睇睇。哇，係喎。啊，係可以吧？手感又可以係咪啊？冇買錯啦咁啊。係啊，你幫我拖埋隻鴨先啦。啊，幫你斬埋佢。斬下仲快啦，同你講。斬下電快啊？唔使2分鐘。一隻老鴨嚟㗎。老鴨一樣夠斬，唔怕嘅。啊，你啊幾靚喎。係啊，起晒黃油啊。係啊，養咗幾年啦？好似話。係咪有3-4年3-4年啦。哇塞，得唔得啦？你睇，黃金㗎。係啦。我就一醒嘅話，俾個二妹斬咪好啲。喺屋企啲嘢崩斬兩斬係崩晒得啦。唔怕啦，到時你喺屋企斬得啦。哇，真係犀利喎！一刀就拆開隻鴨啦。3兩下就搞掂啦。我都話係咯，唔使2分鐘幫你搞掂啦。係。斬隻鴨邊比個水魚輕鬆好多嘅。係啊，所以佢有整啲內臟啲鰭啊嘛。啲鴨裏邊佢冇咩嘢斬得咯。因為平時喺屋企係斬雞啊、斬排骨都多嘅，成日有人嚟食飯聚餐啊嘛。哦，得閒嚟啲聚餐係啊。好啊，你啲所以成日消費高㗎係咪啊？咁自己又養咗雞鴨，咪劏佢食係啦。即係一樣點你直播間視頻頭像直播間可以買到啦嘛？係啊，一樣嘅。哦，得啦，介紹啲朋友買先啦。可以。因為快過年啦，要買多2張先得。過年係多啲靚嘢斬啊，嗬。係啊。嚇？仲係幾10蚊㗎係咪啊？係啊，2位數啫嘛，你69蚊買嘅，你69蚊一樣㗎嘛。哦，即係買翻種同款就得啦，係啊。係啊，一樣嘅，你放心。哦，69蚊喎。直播間啊，係啊。你又唔識黃晒二妹嘛？你咪食過啦咩？隻點有佢睇買得㗎啦。嚟得咯喎，我300俾你。唔該啦。買咗張攞過嚟試啊，斬水魚，靚啊，係啊。開住喎。睇住我放實，冇咁少啊，點解你走喎？咁得，係啊，咁梗係靚。